係 Unit 3。咁 Unit 3咧，其實咧有啲似係 Unit 2嘅一個應用啦。咁我哋而家先嚟試下做第39。好啦，咁39咧，佢咧就叫你去 simplify 嘅。39又係抄低條題目先嚇，1加1好啦，咁呢課書裡面咧有嗰3條方面啦，應該話上一次已經要背熟咗，譬如A 加 B 乘 A 減 B 係啲乜嘢啊？又或者係A 加 B 括弧 square 或者 A 減 B 括弧 square， 咁呢啲應該係要背得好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先條題啦。1減 A square 即係 A square 減 B square 啦，所以佢拆翻開之後咧，佢做翻嗰個 factorization 咧，應該係1減 A 括號1加 A 再減啦，1加 A 再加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其中一個常用嘅 skill 啦，就係 A 減1咧，其實咧就即係負1減 A 嘅。咁呢個係點樣嚟嘅咧？喺呢度做一次啦，咁以後就可以記實啦。A 減1啦，我哋試下抽個負出嚟，咁就會變負 A 加1啦。你可以試下倒轉乘嘅，就係將呢個乘翻入去，即加 A 啦，再減1啦，負正得負啊嘛，所以 A 減1抽個負出嚟，即係括弧負 A 加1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再排翻靚仔，佢即係負1減 A 啦，所以我就將 A 減1啦，其實即係負1減 A 啦，就將呢件事放咗喺呢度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繼續啦嚇。1減 A 啦，1加 A 啦，減1加 A 啦。好啦，將個負拱翻上嚟，咁即係減1減 A 啦。咁而家就好睇好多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個分母咧應該係1減 A 1加 A 啦。咁咧分子呢度倒落係1啦。好啦，呢一個位。因為分母係1加1減 A 嘛，咁佢都係1加 A 啫嘛，咁即係佢爭1減 A 啦嚇。咁咧，我咧就會建議咧，你哋如果未熟之前咧，就用多啲中括號，就唔好一次過拆嘅。即係一次過拆得唔得係絕對可以嘅，只不過係即係老師係唔會扣你分。不過問題就係你會唔會因為個負號而唔記得咗拆錯嘢咧？咁所以我就會建議大家繼續用中括號咯，再用多啲小括號咯，再減啦。好，呢度同等啦嚇，1減 A， 咁即係佢漏咗1加 A 啦，咁所以就要係1加 A 啦。咁你話一次過你唔用小括號你拆咁得唔得咧？係真係得嘅，特別係加嘅情況底下，因為你而家係減啊嘛。如果你加嘅情況底下，你直接唔用小括號，你直接做係絕對唔會有問題，一樣總之係唔會扣你分。不過就係驚你拆嘅時候正負號拱翻落去裡面呢一個嘢嘅時候咧，會記錯咯。而家就可以啦，1減即減1啦，加 A 啦。再減1啦，再減 A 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就係1減 A 加 A 啦，好啦，即係負1啦，樓上剩翻負1啫，係咪？咁就 over 1減 A 1加 A， 咁得唔得咧？嗱，相信呢個答案咧，佢都唔會話你錯嘅，佢仍然會俾分你嘅。不過我仍然係覺得係一個好習慣，就係唔好留負號啦，因為你有可能啊，譬如佢分兩 part 嘅，佢有 A、B part 嘅，咁呢一個咧，可能之後你要落嚟做 B part 咧，你個負號長期留喺度咧，畫錯又好，寫錯又好，記錯又好啦，咁咧我就好少會留個負號喺度嘅，我咧就會將佢拱埋落去
將個符號拱落底下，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做 a 減1加 a。咁再講多次啦，呢個答案咧相信唔會扣你分嘅，只不過係一個好習慣長期做正好就唔做負號，所以我先會將個負號拱埋落嚟嘅啫嚇。咁我係睇下39嘅答案。Level 2嘅問題嚟嘅，39嘅答案啦，-1加 a 1減 a， 就係我上邊呢一個嚟嘅，-1加 a 1減 a， 只不過係，所以我話佢唔會扣你分啦。咁但係只不過係我唔中意將個負號喺出邊，咁我就會拱入嚟咯，係啦。咁兩個都唔會扣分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呢一題咧，佢呢一個係一定要記實㗎啦。其次咧就係你點樣去做呢一個 skill 啦，咁你先至可以喺通分母嘅情況底下咧做得 smooth 啲咯。好，第三個咧就係、最好就用翻中括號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用中括號，我心水好清嘅，你可以直接做到1減1減 a 減1加 a。如果你個心裏面諗到呢一件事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做嘅會係47。咁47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想將括號裡面嘅呢一個字母啦嚇，咁咧佢咧就放喺呢條 formula 度咧，係做一個 subject 嘅。照舊下，抄低題目先。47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今次咧就要攞 y 嚟到去做 subject 噶啦。咁我哋望一望條題目先，周圍都有 y 嚇喺呢度，左手邊有啦，右手邊有啦嚇。咁所以咧，首先做一做咧，就係做翻右手邊先嘅。咁首先通咗分母啦，好，因為要通分母，即係32y 啦。繼續通埋分母先啦嚇 ，x 做翻靚仔啲嘢先啦。好啦，嗱，心水清嘅朋友咧，喺呢一度咧係可以兩邊一齊乘 y 嘅。咁你乘咗 y 之後，咁個分母係唔會再有 y 咯，因為而家個 y 係周圍都係啊，即係嗱，你想將 y 攞嚟做主角啊嘛，但係你冇辦法將佢做主角，因為佢周圍都係。咁點做咧？嗱，你呢一刻咧，其實係可以乘咗 y 先，左右兩邊都乘 y， 咁你咪可以燒走咗個 y 啦，係啊。邊都乘咗 y， 咁你 y 兩個互 offset 情況底下之後就冇咗啦嚇。咁咧而家你就可以再去做翻你哋熟悉嘅交叉相乘啦，就係 2x 咁樣啦嚇，21y 減 3x， 寫得醜樣樣。咁咧，而家就可以再調啦嚇，即係 5x 就等於21y 啦嚇，咁 y 咧就會等於5x over 21喎。咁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嚟嘅。咁咧，如果心水冇咁清嘅，係咪？因為始終乘 y 呢一件事，嚴格嚟講係你憑空諗出嚟嘅，係你自己心水好清咁樣諗出嚟㗎。咁啊，唔係咁樣做得唔得咧？得嘅嚇，繼續我哋試下第二個方法，唔係咁樣乘 y 直接喺呢個位交叉相乘。咁即係咧，交叉相乘呢邊就會變咗做 2yx 啊，或者 2xy 啦，好聽啲。上咗去啦，呢邊都係啦嚇，就變咗21y square
再減翻3 xy， 係咪？好啦，咁咧而家都仍然係啦，個 y 係 everywhere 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將個 y 抽出嚟，呢邊唔使抽住，將個 xy 咧揼埋過去，咁即係變咗5個 xy 啦，21y square。咁呢一刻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大家都有 y 啦，咁就可以大家都除咗個 y 佢，即係左右兩邊一齊除 y，咁就變咗做5x咯。咁就呢一邊變咗21y，因為咧大家同時除 y 啊嘛，因為大家都有咪可以大家一齊除咯。咁呢一刻咧，你又可以將個 y 嚟做主角，就係5x over 21。兩個方法都可以嘅，咁視乎你想點樣做啦，兩個都可以接受嘅，因為有啲人係唔中意見到 y square 噶嘛，係啊，咁所以兩邊都可以啦。咁我哋睇下47嘅答案 ，y 咧就係5x over 21。如果大家對1對1嘅補習有興趣，又或者係有任何嘅數學問題，又或者係想一齊約操數嘅，可以隨時 PM 我。